能補脾養胃、益腎結晶、補肺生津，常用於消化不良、食慾不振、久瀉不止、腎虛為精、婦女白帶過多、肺虛喘咳、糖尿病等症狀。喂，淮山喎，鐵棍淮山20蚊嘅喎，而家減價喎。嗱，揀條咧就我今次做羹嘅咧，呢個好 OK 啊，呢啲好簡單啊，買條淮山嚟，唔該，幾多錢啊？我清清。上次買過，你幫我爬埋啫，唔該晒啊。唔使，唔好客氣。呢度係13蚊。OK， 唔該晒。唔使。好。我係粵主粵好，大家好。哇！啱啱喺街市又見到我買咗好多蔬菜啦。嗱，呢條新鮮淮山，喂，20蚊斤嘅，不過佢話16蚊喎，減價㗎，成日都好笑㗎。我哋個街市，咁呢條13蚊，即係接近1斤啦，爭少少啦。咁呢條新鮮淮山咧，好多時都要嚟煲湯嘅，煲親湯都要個幾鐘頭㗎啦。咁其實而家個夏天咧，唔使一定要煲老火湯嘅，就咁用條淮山嚟煮下普通嘅湯水都得嘅。咁又見到我買咗呢啲鮮冬菇啦，姐姐8蚊一份啊？係。呢啲叫咩菇啊？鮮冬菇。鮮冬菇啊，第一份啦。係。呢啲叫冬菇咩？係。好啦，一份8蚊雞咋？係。喂，好抵，好抵食。好，買一份。我俾錢，8蚊雞。喂，我哋個街市8蚊一份，15蚊有2份，20蚊就3份。一份有幾多嘅咧？嗱，有5隻、6隻、7隻、8隻，加2隻雞髀菇，送咗1粒呢啲番茄仔就係8蚊啦。咁都 OK 啦。咁我攞咗5隻呢啲鮮冬菇出嚟做啦。咁紅蘿蔔我切咗少少啦。咁我其實我有成個嘅，好多時都買定紅蘿蔔要嚟整嘅。嗱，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淮山芙蓉羹。哇！呢個真係10分鐘都唔使啊，好快。同埋你都知道啦，新鮮淮山好甜，好有益嘅。頭先片頭都見到啦。喂，淮山咧原來咧就係補脾養胃啦，益腎。哎呀，唔好識讀添，唔知咩精啦。大家都睇到啦，補肺生津嘅。喂，其實真係好好嘅。我好多時煲淮山湯咧，都係用新鮮淮山嘅。其實嗰啲乾淮山都 OK 㗎。咁今日就用新鮮淮山啦。嗱，咁我其實咧就中意落棵芫茜落去嘅，咁即係唔要啲菜啦。但係喂，其實如果落咗芫茜咧，嗰陣味咧就俾芫茜搶咗，甚至乎有啲朋友係唔中意食芫茜嘅。咁我哋就揾啲菜啦，綠色嘅菜。嗱，呢啲係白菜，因為我今晚就炒白菜仔啊。你睇翻啦，嗱，炒白菜要有少少技巧㗎嚇。你睇翻又炒白菜，我一陣間咧就切少少菜葉落去，等佢有啲綠色嘅 OK 嘅。其實乜都得㗎嚇，總之綠色啊，嗰個芙蓉羹就靚啲啦。好簡單，真係10分鐘都唔使，馬上做俾大家睇。淮山芙蓉羹，淮山買翻嚟批皮。嗱，我批皮咧我就中意濕水先嘅，因為我驚喺批皮嗰陣時咧，呢啲泥漬咧就會黐落啲淮山度啦。咁我就濕咗水啦。咁而家就可以批皮啦嚇。我批皮好簡單啫。嗱，呢個慢慢批就得啦嚇。好，批好先。批好皮咧就要馬上處理啦，因為咧佢會氧化嘅，會變翻黑㗎嚇。即係要知道啦，洗乾淨佢啦嚇。好啦，嗱，淮山咧而家就要剁碎佢啦。嗱，如果你一粒粒剁咧好煩嘅，我哋而家要拍碎佢啦嚇。嗱，睇住，嗱，細力啦，要飛到周圍都係。喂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咁樣拍，嗱，細就住啦，因為你個砧板可能係飛到七彩嘅。而家就剁碎佢啦嚇，慢慢剁啦嚇。哇！一把刀剁到手都軟埋啊，唯有出埋私火2把刀啦。嗱，咁啊剁到佢咁上下就得㗎啦嚇。嗱，盡量細粒啲啦嚇。哇！原來雙刀都幾好玩㗎喎。OK 啦，哇 ！OK， 哇 ！OK 啦，嗱，一條淮山就係咁樣啦，都黏黏地㗎，咁就擺咗上嚟先啦。好，另外呢一啲鮮冬菇啊、甘筍啊同埋啲菜葉咧，邊，哇！話咁快就已經將呢啲鮮冬菇、甘筍同埋菜葉切好啦，哇！慳翻好多時間。頭先漏咗要落2隻雞蛋落去嘅，芙蓉啊嘛，哎呀，真係大意啦。好，打定2隻雞蛋先嚇，一陣間淋拉屎擺落去就得啦。OK， 過嚟做呢個淮山芙蓉羹，過嚟。嗱，我哋而家做淮山芙蓉羹啦，落翻少少油爆香啲菇先。
嗱，係啦，喂，啲咁多就夠啦啊！因為我唔想因為個羹啊好肥啊，基本上唔落油都得咁滯。不過落咗油咧，如果你爆咗嗰啲菇咧，就香好多啊！知唔知啊？就你要理解嗰樣嘢啦。嗱，將呢啲菇係啦爆一爆佢先，連埋啲甘筍都爆一爆佢啦。跟住啦，嗱，要話俾大家聽，你個羹你諗住飲幾多水就落幾多啦。嗱，揾嘅湯碗你自己諗住有幾多人食就落幾多水啦嚇，大約啦嚇。OK， 我唔係飲咁多啫，呢度大約都成升噶啦。好煮一煮佢先，跟住頭先啲山藥都掉埋落去煮就得啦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呢啲成條就係咁多啊，都幾多㗎，接近1斤剁咗就係咁啦。嗱，盡量就剁到佢碎少少，睇唔睇到？碎少少就好啲啦。擺埋落去，一味煮就得啦，好簡單。好啦，嗱，煮一煮佢先嚇，好，冚蓋煮滾咗先。嗱，大約都滾咗佢3、4分鐘啊，都要滾一滾去㗎嚇。嗱，因為有菇啊，有紅蘿蔔同埋啲淮山啊都要滾熟啊，咁啊碎咗梗係易熟啦。嗱，呢少少泡咧正常嗰啲淮山嗰啲嚟嘅，少少唔緊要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打隻雞蛋落去啦。係啦，發勻嘅雞蛋。頭先啲菜，灑少少落先。嗱，其實芫茜我中意嘅，不過有啲人唔中意食芫茜嘅就算啦，菜就得啦嚇。OK， 落咗菜，落翻少少鹽落去啦嚇。嗱，落啲咁多啦嚇，半1/4嘅茶匙落去。OK， 拎過嚟。淮山芙蓉羹出嚟啦。哇，睇下會唔會多一滯先？哇，幾好喎，幾靚色喎。份量啱啱好啊！喂，呢個正啦。哇，喂，幾靚。嗱，呢啲菜而家落咗落就好靚啦。OK 啦，嗱，喂，呢一個除咗有雞蛋之外咧，如果你哋中意食肉嘅咧，你咪落啲蝦落去咯，或者落啲肉落去咯。不過呢個已經好香啦，喂，好正啊！喂，呢個嗱，呢個淮山芙蓉羹，希望大家都試下啦。好簡單，咁呢個非常之正氣嘅。大家頭先聽到淮山嘅好處啦。咁而家呢個天氣，喂，整我呢啲開下飯路又係冇得頂啊！好，等我試少少先。喂，你睇下啲淮山，喂，好正喎，仲可以剁碎少少喎嚇，唔緊要啦 ，OK 啦。呢啲蛋花真係唔好定啊，等我試下先啦。喂，正！哇，等我試先。哇！等我試先。哇！好香啊！哇，哎呀，好熱啊！不過，哇，好熱啊，好味道啊！喂，嗱，呢個簡單啊，淮山都13蚊㗎，你話平唔係平㗎？即係又話俾大家聽，咁落幾隻菇啦，2、3蚊啦，咁基本上唔使20蚊就可以滾到呢個淮山芙蓉羹啦，好簡單，最緊要佢真係有益。而家呢啲天氣咁熱嘅天氣，甚至乎凍嘅都好食㗎。記得有機會見到淮山就照板煮碗試下啦，好味道啊！多謝晒啦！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哇！你睇下豬手幾靚！哇！啲枝竹浸咗一晚啦，而家軟晒啦。嗱，咁就可以倒咗佢落嚟。哇！咁啊，一陣間沖一沖水就擺落雪箱度。喂，豬手而家43個9啊。OK 啦，買啦。